歡迎嚟到多美芳名城。今日好開心可以帶大家去城裏邊去行下。多美芳名城係有5個小鎮㗎，分別係多元智能攻略、美藝與心靈、芳療嘅優質生活、名人專訪同埋成就解鎖。首先我哋就會去到美藝心靈嘅小鎮，裏邊我哋會見到丸子教室嘅丸子老師。丸子老師從小就好有夢想，佢做手工係好靚㗎。你睇佢教嘅小朋友所做嘅夢想家係幾咁有創意，係幾咁細緻同美觀。我都好想有一個咁5星級嘅家。轉個彎，我哋就會去到畫出彩虹畫室。Kitty 老師啊，佢會同我哋分享佢嘅生命故事。大家好，我係 J.K. Abiel， 我係一個懷粉彩準子導師。我係一個基督徒，信咗主有一段嘅時間，感謝神不斷透過畫畫，可以畫懷粉彩咧，令我去重拾夢想，亦都讓我可以透過創作咧去祝福身邊嘅人，傳揚福音。而家咧，我想同大家介紹下畫出彩虹嘅圖卡。每一張圖卡咧都係我生命嘅見證。圖卡咧係由30張嘅懷粉彩印製而成嘅，分別有3個嘅主題，係夢想、生命同埋信仰。每個主題有10張嘅畫作。咦？喺多元智能攻略嘅工作室，我聽到蜜姑娘喺度講故事啊！我一定要過去聽下今日小蜜同我哋講啲乜嘢故事先。大家好啊，我係小蜜，歡迎大家嚟到我嘅繪本花田。我嘅花田入邊有好多繪本故事同埋植物噶。嚟緊我會同大家講故事，我仲會帶你睇唔同嘅植物添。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輪到我啦，終於輪到我啦！我好想同大家分享芳療嘅優質生活。芳療即係芳香療法，係真係好㗎。我覺得芳療原來就係可以有一個好奇妙個方向去幫到佢哋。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咧，家長裏邊其實唔單止嘅家長啦，小朋友佢都累積咗好多嘅情緒啊。咁變咗佢哋裏邊好多負面咧，佢點樣可以去 release 出嚟啦？咁我用輔導或者我用遊戲輔導可以幫佢哋 release 嘅情緒，但係其實我唔可以幫佢嘅大腦有個重新幫佢呢個 connection 啊，可以幫助佢嗰個好快速咁樣讓佢哋嗰個覺得舒服。因為有時佢越細個咧，有時佢唔係好識用個語言表達啊。咁變咗原來用一個香薰一個介入點係同步可以幫家長同埋小朋友。咁我哋過去都會有啲嘅家長嘅工作坊啦，讓家長去做下啲手工藝啦，同步我哋又會擴香啦。咁啲家長都話：哎呀，好耐冇有呢個 me time 啦，即係無論可以畫下畫。係啊，跟住原來我都畫得好靚，其實我好感動嘅，當佢即係揸住幅畫話佢自己即係覺得我自己都畫得好靚，或者整得好靚咁樣。係啊，咁我覺得係即係神好奇妙咯。咁同埋過程中我哋出咗呢一套卡咧，就叫做呢個畫出彩虹卡啦。咁正係其中一位 SEN 青年咧，佢嘅佢所畫嘅，佢畫嘅和諧粉彩嘅畫，再作成呢個嘅製作成呢個嘅心靈卡。咁佢過程中佢都會去同一啲嘅家長分享啦，或者係有心去了解自己心靈嘅人去探索下自己我嘅啲生命係點樣咧？其實神對我心意係點樣咧？咁我覺得係即係成為咗個祝福我覺得係好感動啊！成件事咁就跟住咧又好奇妙啦！隨住呢張套卡咧，神又俾咗啲3支油我哋喎。
嗰啲神真係好豐富。係啦，三節就叫平安、喜樂同埋豐盛。係啊，係平安、喜樂同埋豐盛。即係咧，你有咗個平安，你裏邊嗰種 peaceful，你嗰種覺得係去安定，係啦，你揾翻自己，係啊，你能夠去唞氣，OK，係啊，然後咧，你又再一次咧見翻佢哋嘅笑容，係啦，去咧見到啊小朋友嘅美好，見到自己嘅美好，然後咧就再進入豐盛。咁呢個係一個即係需要有人同佢一齊進入呢個嘅階段。你係咪睇到我哋真係有好多好好玩又好開心嘅活動可以俾大家參加呢？我哋嘅城鎮仲發展緊㗎，大家密切留意啦！